我想借呢個機會咧，將我哋做嘅嘢咧，再進一步嘅介紹俾大家知道。點解要做呢樣嘢？同埋點做？其實點做都有緊要。等你哋知道唔係話我唔知搞台咩戲啦，我又搞啲新花樣啦。其實唔係，完全唔係嗰回事。創新唔係話你自己要做就做㗎，要同時代接軌嘅。一個時代要一個時代要做嘅嘢，唔係淨係教年青一輩要學戲，你要同佢哋開條路啊！佢哋仲要好長嘅路要行嘅，佢哋有好多嘢可以做嘅，係佢哋要做啊！咁我哋可以出份咩力咧？可以做啲咩咧？呢個就係我用意，係嘛？點解要做呢個研創計劃？舊戲班好多行政上邊係不合時宜嘅，阻礙咗發展嘅。但係成日話廢舊立新啦，好啦，咁我哋喺度考慮緊，廢咗舊啦，個新嘅喺邊度咧？咁呢個係危險嘅喎，你拆咗間舊屋，起唔到間新嘅就冇屋住嘅咯，係嘛？佢身為一個粵劇嘅名家，係佢點睇呢個傳統係好緊要嘅，因為佢哋就係代表咗我哋嘅粵劇嘅嗰個 persona。點解有啲嘢未發生咧？因為唔夠時間去研究同埋去創作。如果你淨係得個做淨係做，然後做用呢個手法做，嗰個手法做，但係冇花時間研究翻個傳統，研究翻創新創咩新，咁呢個就係冇嘅。所以其實香港係好需要呢樣嘢，我好榮幸嘅，好 proud of 係有爭取到一個咁少少嘅空間。其實我考到好多門㗎，個個都話Mo，你嘅諗法好好啊，但係我哋冇時間冇咁嘅錢去做呢啲嘢嘅。點解其實冇咧？你要做啊！你做嘅真唔係我㗎，係咪啊？唔係你嘅，係俾我創作人嘅，俾戲曲嘅人嘅，俾粵劇人嘅，俾年青一代嘅，係咪？所以我哋要繼續做落去。點解上戲劇堂第一堂就係要認識自己，知道自己有啲乜嘢有嘅，有啲乜嘢係冇嘅。咁由呢一度開始，嚟到去揾翻自己嘅心性，嚟到去進入翻喺每一個情感裏面。可能每一個人演評季都有唔同嘅演法，但係會見到係佢自己咯，係佢自己點樣去演繹咯，亦都係見到佢點樣去用自己嘅情感嘅各種經驗、各種情感嘅記憶嚟到去自然生成咗你嘅演繹出嚟。我同江俊傑咧係好希望試下將傳統嘅嗰個粵劇咧係喺傳統入邊係有啲咩可以再向前行或者再試嘅。其實有好多選擇嘅，但你一定要好細心去諗，係呢樣嘢係咪值得試咧？有冇反應咧？其實戲曲情式係珍貴，整個情式整個模式，佢有啲嘢咧點解要傳統？為什麼唔變？係因為熟悉，因為熟悉。好似我自己做演員，我着一套服裝，完全自己唔熟悉嘅，出去我平時練嘅嘢全部冇晒，我都唔知做乜好。咁第一，可能有咁嘅現象，我都試過，我自己都試過。第二咧，觀眾熟悉，你有手段令到觀眾明白你而家要講啲乜嘢，就係要觀眾覺得呢個係我想睇到嘅嘢。係啦，佢有佢想要睇到嘅嘢，佢有興趣睇到嘅嘢。今次評季嗰度有個我最好開心嘅回應咧，就係話有位朋友佢睇好多粵劇嘅，佢話我好少睇粵劇嘅時候，我睇嘅時候要諗嘅。係。都睇完翻去屋企之後，我仲有好有興趣再繼續諗啊！即係除咗好希望，梗係要做好佢啦，好睇啦，但仲可以俾人去諗下。